Natalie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Natalie， 搬咗入嚟呢度年半啦，差唔多有，我終於要嚟拍 room tour 啦。久等，呢間屋咧，我係真係好 proud 嘅。搬入嚟之前咧，我好精心咁設計過我想間屋咩樣啦。我直情係上網揾咗個 program 咧，係畫咗個 floor plan 出嚟，度晒啲家私咁樣先搬入嚟嘅。所以我真係好想 show 俾大家睇。咁我哋由門口開始啦。咁門口一入嚟左手邊咧，首先係鞋櫃啦。咁呢啲係我平時比較常着嘅鞋。咁呢度咧就放咗啲襪。然之後右手邊咧就放咗個掛架，咁呢個咧就係勾喺度門度嘅。我平時就用嚟掛鎖匙啦，或者我出門口孭開嘅袋啦。咁如果有 friend 嚟咧，呢個就真係好方便，因為咧佢哋可以掛佢哋啲袋同埋褸喺度。呢個係儲物房啦，呢個係洗衣機同乾衣機。咁我哋最後先再行翻呢啲位，再行入啲咧就係廚房啦。咁成間屋嘅設計咧都係用翻木色同白色為主啦，營造一個比較日系溫馨嘅空間。呢個廚房我最中意嘅位咧就係佢儲物嘅地方好多啦，同埋啲櫃桶都相對比較深，所以咧可以放到好多嘢。下邊呢個係亂嘅，因為唔知點放，但係你見到啦，即係搭到咁高都仲閂得埋，所以真係好方便。同埋咧，大家可以見到我學識咗樣嘢咧，就係唔好將啲調味料放喺個爐隔離，因為煮飯嘅時候咧勁油啊！如果唔放入個櫃度，所以依家咧我全部都放喺上面呢個櫃度。咁當然就常用嗰啲就放喺啲就手啲嘅位呢度啦。咁我好矮嘅，所以咧第二層都淨係攞到表面嗰啲嘢嘅啫。咁所以咧我都買咗呢個梯仔啦，可以俾我企上去攞高啲嗰啲嘢。如果唔係真係掂都掂唔到。咁有煲飯一定要啦，同埋我好中意飲湯，所以專登買咗個煲湯用嘅。右邊咧星盤咧就整翻個晾乾嘅，最重要係個熱水機，因為我係好中意飲熱水，所以呢個係好重要，我日日都一定會用到，雖然佢啲樣衰。然後有洗碗機啦，簡直係天賜之物。自從搬入嚟之後咧，就開始用洗碗機啦，以後都唔想再手洗嘢。雪櫃個門同洗碗機一樣啦，都係做翻呢個同櫃門一樣嘅款式，咁咧望落嘅時候咧個一體感咧就會強烈好多。依家入邊全部都係酒。再行入啲咧就係我張書台啦。咁呢度設計嘅重點咧就係展示有部分嘅大黃果精品啦，同埋扮晒係咁放咗好多書，其實好多都未睇過。咁書台唔少得，當然係我呢張 Secret Lab 嘅凳係真係好舒服嘅。呢張凳係好屈機，我想講佢可以瞓到好低，即係可以喺度瞓覺咯。如果唔想喐嘅話，咁我平時咧，我呢個係我翻工用嘅電腦啦，咁我就會喺度咁樣翻工，累住喺度。咁我做自己嘢咧，用翻我個 iMac 咧，就會咁樣對住呢度做嘢啦。咁我耳機咧就掛翻喺呢個位啦。盞燈咧，我本來諗住當 table lamp 咁用嘅。咁其實用當 table lamp 咧都好少用，因為咧係會殘住隻眼，所以我除咗拍片會將佢哋攞落嚟之外咧，都好少用呢兩盞燈。咁使我比較就手嘅 notebook 啊、iPad 嗰啲就放喺呢個 file box 入邊。可愛充電線。呢個客廳係我全屋最中意嘅位，因為佢勁 cosy。呢個話咧就放咗好多公仔，展示用、裝飾用，因為放喺張床度有啲牙渣。然之後咧，同埋有個吉他啦。客廳咧特登用翻個白色地氈啦，再加兩張唔同 texture 嘅毛氈去營造呢個 cosy 嘅感覺。勁中意呢隻拖鞋。好可愛，咁對面咧就放咗塊鏡，等個空間可以望落再闊翻少少啦。同埋因為唔知點解呢度啲 apartment 全部都冇燈啊，天花板。咁我係放咗盞燈嘅，但係得一盞燈嘅力量咧實在太細，咁諗住咧加多塊鏡咧可以反射翻啲光出嚟。呢盞燈都係好可愛㗎。佢可愛到買咗兩盞，仲有一盞喺房入邊。呢個粒位咧，我係諗住用嚟放 figure 嘅，但係暫時淨係得一個，因為其他我仲未開箱。仲有個 floor pillow，如果有 friend 嚟就可以坐啦，唔使坐地下。我平時咧就最中意咧一個咧就攤喺度冚被攞電話，呢度仲有充電線，叉住電之後咧就咁樣攤喺度，勁舒服，日日都會咁樣玩電話。
電視機呢度仲有卡拉 OK， 咁特登買咗2粒喇叭，咁呢就可以唱 K 啦。咁電視機下邊呢個位呢，就特登買咗個儲空間比較多嘅櫃啦，因為我用嚟放我啲 board game。中間我將部 Switch 收埋咗喺呢度，因為我好唔中意佢喺個電視櫃上邊。然之後呢度轉入去呢，有隻熊攤死咗喺度，因為我真係唔知放佢喺邊度好，但又唔係好捨得抌佢，佢咁得意，所以就放咗佢喺度。Hi， 咁呢度咁樣行入去呢，就係有3個方向可以去嘅，一個就係個 walk-in closet 啦，左邊呢就係房，右邊係廁所。我哋去 walk-in closet 先。主要呢個位呢係掛咗啲 T-shirt 啦，同埋褸、短褸同埋長褸。啲衫已經多到呢一個衣架要掛好幾件。啲格格呢，一定放啲廁所嘢啦，毛巾、背囊。跟住有啲格格呢，就放帽啦，同埋放袋咯。然之後係房。呢個衣櫃係 IKEA 噶啦，係我好中意，因為佢可以掛得好多衫，同埋係可以 customize 噶咯，所以我就揀咗勁多掛衫位同3個櫃桶啦，同埋我啲衫呢係跟顏色分類噶，隔籬掛啲歐啦 S 字型嘅掛住啦，其他比較常用嘅袋，仲有蛋黃哥噶，係床頭放咗個可愛嘅紅紅 diffuser。床邊呢都放咗2條插電線，一個係 iPad， 一個係手機。櫃上面呢就放咗啲，呢度有得耳環戒指啦，下邊嗰層就係頸鏈，呢個我都幾中意，因為係可以自由組合。呢啲盤呢就放啲放唔入嘅耳環啦，太大嗰啲。隔籬係頭飾，咁呢個櫃放啲底衫褲。仲有牛仔褲，哇，接到唔係好整齊。咁廁所個 curtain 用翻棉質啦，又係帶翻啲 cosy 嘅感覺。浴缸就正正常常、普普通通咁咯。佢用翻呢個 marble 石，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呢啲 marble 紋，我覺得有啲浮誇。啲用開嘅化妝品同埋護膚品呢，就放喺呢啲Muji格格度，我用開嘅唔係好多啦，所以就咁就差唔多放晒。然之後呢2個桶就放啲掃啊、指甲片。星盤隔離呢就有風筒啦、牙膏、洗面嘢、洗手嘢。櫃桶一樣啦，又係用 Muji 嘅隔開咗，又係其他化妝品、護膚品。然之後開門後邊呢係2個籃啦，一個係顏色衫，一個係白色衫。我哋又返到嚟門口啦，咁呢個位就係洗衣機同乾衣機啦，同埋有位可以掛啲長褸。然之後 store room 呢，有啲未開箱嘅 package 啦，同埋好多雜物咯。平時真係好少用開啲嘢呢，咁就放咗喺唔同箱入邊啦。咁呢度仲有個 printer 啦，同埋我嘅叉電 station。我有好多唔同相機，所以後備電全部咁樣叉晒度。總之核突嘢呢，就放晒入邊呢度收埋。哦，我爭啲唔記得咗，我真係完全唔夠位放鞋。頭先門口個櫃當然，所以呢個又係好方便嘅，掛喺度門度，喳喳可以放勁多鞋，絕對推薦大家買一個。如果唔夠位，其實呢，我以前屋企呢，只要識我嘅人呢，就會知道勁亂。我話亂呢，唔係客氣嗰啲，係真心好亂，亂到我之前個 building manager 佢話我屋企咁多嘢有 fire hazard 咯。但係咁當然我覺得佢係誇張咗啦。總之就係真係好亂嘅。但係依家呢就好靚靚啦。咁我覺得我之所以可以保持到間屋呢一直都相對整齊呢，係因為我真係好愛我依家呢個空間。即係大家咩斷捨離啊乜嘢嗰啲都聽過，咁我都有抌過嘅，但係從來都冇話可以令到我變成一個好整齊嘅人啦。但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呢間屋企，我好想保持佢呢個好
好完美嘅樣貌，所以我就時不時咧都會好俾心機執一執嘅。呢個就係我個人嘅少少心得啦。咁就 tour 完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我自己就好中意，反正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